就會玩一個猜猜我是誰嘅小遊戲，相信大家咧都幾認識我哋嘅。咁我咧就會變啲聲俾大家估下係邊個講嘢，我哋會討論嘅，所以我哋就會遮鏡頭。開始第一次，我哋就講話我係小朋友。開始，我而家討論，然之後就講噶啦。我係小朋友，邊個講㗎？都有啲難嘅。第二關我哋就會講話，我哋係心情日記嘅頻道。我哋係心情日記嘅頻道。最尾一關，第三關。就講諗咩好咧？就係講話記得訂閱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啊！嚟開始。